Hello，大家好啊！歡迎收睇我呢個 Moving Channel。咁我呢一集呢，就係喺呢個油站度 charge 緊呢架全新2026年福特 Ford Mustang Mach-E Rally 嘅版。咁佢係一個全電動嘅 crossover 嘅SUV 或者 crossover 啦。咁佢係 all-wheel drive。咁我既然佢而家喺度 charge 緊，咁我不如呢就喺度講解下呢個車啦。咁其實好多人咧都會知道咧，其實 Ford Mustang 係一個數一數二一個好重要嘅model 喺呢個福特嘅歷史裏邊嘅。所以當佢 Ford 個總部話佢哋要做一部全新電動又要用 Mustang 呢個名咧，咁就係好多 fans 都投訴嘅。咁但係最後佢都有通過到做咗呢個 Mach-E 啦。咁啊呢一個係福特一個里程碑，因為佢哋想做呢個電動車啦。咁佢就覺得，如果有個 Mustang 呢度做 backup 咧，即係有信心保證，可能會有吸引多啲人。咁呢個 Mach-E 咧，其實就 crossover 4門5個座位。咁就有咩唔同咧 ？Rally 首先你睇到個合金鈴咧係好 Rally 派，同埋後邊就有個定風翼咧，就好似 Ford Focus 以前 Rally 嗰啲咁啦。咁就佢有呢個 Mach-E 個 Rally 個 sticker。咁就前邊咧、後邊咧都有呢兩個 stripe 就好 Americanized 嘅。咁就係好似嗰啲 strip 咁樣啦。咁啊呢度咧就好特別嘅，佢係咧用個 button 咧撳個掣咧就開個門嘅。咁呢度就係咁樣拉啦。但係好奇怪嘅就係咧，呢個拉嘢咧淨係前邊先有嘅啫喎，後邊又冇啊。後邊咧你又撳個掣咧，漏少少罅咁，你攞隻手去開嘅。我就本人覺得唔係好中意呢個樣，因為咧手指多好多手指毛啦，同埋呢度又冇病咁樣。咁但係入邊嘅內容咧都唔錯嘅。咁就呢啲凳啦，又中間有個位咁樣，後邊呢度咧就 flat 咁有 ventilation 啦。咁 overall 嚟講咧，個 headroom 都唔錯嘅，好多位嘅，好多頭 head space 啊，好多 leg room 嘅。咁啊張凳咧後邊望前邊咧就好似啲科幻片咁樣啦，坐緊架飛船，同埋好似嗰啲人打機嗰啲凳咁樣。咁我 show 俾你睇啦，呢個又有福特佢哋好中意嗰啲咁嘅密碼掣嚟嘅。咁啊呢度就係入邊嘅內容啦。咁個內容咧就係佢哋有一個大嘅 TV screen 啦。咁所以其實所有嘅掣咧，呢度有 power stop 不停嘅。咁其實咧，佢呢所有好多 feature 都係喺呢個 screen 度控制嘅。例如你想控制 radio、ventilation、冷暖氣、電話 connection， 所有嘅嘢都係喺呢度嘅。OK， 咁但係咧呢前邊呢度咧就有一個 dashboard 俾你睇到你個 speedometer 啦。你用緊咩波？究竟用 P 掣 parking 啊，定係 D on drive、R for reverse 定 N for neutral 啦？咁呢架車佢睇到你而家我係 charge 緊電嘅，咁 charge 到大約82% 啦。咁佢平均 full charge 咧，呢部嘢係做到400個 kilometers。咁其實都非常之 regular，非常之 OK 嘅400，其實都去到好多地方。咁啊 steering wheel 就係 Mustang 啦。咁個內容全部都唔錯嘅，咁我就想講咧，佢哋好多嘢俾你擺嘅，譬如下邊呢度有個 bin 啦，上面有兩個 wireless charging phone 啦，咁唔使打交咯，兩個電話都可以 charge， 兩個 cup holder， 兩個好似擺嗰啲 juice box 嗰啲咁啦 ，emergency light parking brakes 喺呢度啦，仲有個 console。咁我就想講咧，呢架車係非常之 roomy 嘅。咁呢張凳咧，前面嗰兩個咧，後邊咧你睇到張凳寫住 Mach-E Rally， 咁我就覺得佢啲 material 唔錯嘅。即係有啲 game 皮喺個 panel 嗰度啊，有 power mirror、power locks、memory seats， 咁 heat 都好夠暖。咁我呢一個禮拜用咗呢架 Mustang Mach-E 咧，就有時覺得呢一個 infotainment system 咧就有少少好似 iffy。點解咧？有時覺得佢好唔穩定，好似 lag 又有啲 lagging，有時咧又好似神神地 jam 咗，唔知佢做乜咁樣嘅。咁但係我又中意佢呢個 knob 咯。呢個 knob 咧就可以控制個 heated seat 啦，又可以控制個steering wheel 啦 ，heated steering wheel 又可以控制個 ventilation 啦，又可以控制聽歌啦，即係全部都係同一個 knob， 只不過你係撳緊邊一個 feature 你想去校咁解。咁就其實都好快就已經上咗手噶啦。咁另外一樣嘢就想講就係咧，佢呢部嘢係好大馬力嘅，480個 horsepower 嘅 electric motor 啦，再加700嘅扭力係好勁。你不知不覺間你係根本拋離晒所有嘢嘅，由紅燈嗰度。揸下我都覺得佢越嚟越中意啦。同埋呢個 Rally 咧，佢中間裏邊有兩盞燈，好似呢兩盞燈係咪啊？好似嗰啲 Rally 咁樣嘅。咁overall 嚟講，我覺得呢部嘢唔錯，我好中意，非常之中意。咁就
如果你係考慮緊 crossover，不妨考慮架福特 Mustang 啦。咁我想講嘅就係、但係咧我就覺得佢啲凳咧就唔係好舒服咯，同埋啲凳就好似比較 cheap 啲咯。咁同埋呢架車咧，我唔知係咪因為 Rally 所以佢冇天窗啦，如果有天窗就更加好添啦。咁係啦。咁啊 overall 嚟講，如果你係想考慮下福特嘅呢個 Mustang Mach-E 都不妨考慮嘅，佢有唔同嘅型號俾你選擇。咁啊，而家今時今日呢幾排打仗，啲油啊貴到飛起咧，咁就charge 電池中而家係平少少啦。譬如我而家 charge，譬如我琴日可以 charge 咗55% 到，咁大約26蚊度都 OK 嘅，點都平過入油噶啦。特別鳴謝福特加拿大啦！如果你鍾意睇我嘅頻道，支持你嘅好多謝你嘅鼓勵啦，畀我 like、subscribe 同 comment 啦，撳鐘仔啦，咁有你支持鼓勵，我先可以繼續去試唔同嘅車，有品牌畀我試㗎嘛。OK，咁好啦，拜拜。